I got a sweet tat. Just JK is not the real thing. It's actually a temporary tattoo. You know, that kind that you can draw is like an ink kind of thing. Yeah, I'm not prepared enough for a real tattoo. You know, like mentally, I guess socially, and the most importantly, financially. But anyway, this thing will be gone like 2 weeks later, so I don't know. I don't even know why I mentioned this thing. But anyway, hello people, welcome to another episode of Random Rambling. I guess that was the spirit of this series. Yeah, I just talk about stuff like out of nowhere. Today's episode will be in Cantonese because I want to make my life easier a bit. But still, yeah, remember you can comment down below, decide which language I will be speaking in the next episode. Choose one from English, Cantonese, Mandarin, and Korean. So, yeah, changing languages. 咁今日又要講啲乜嘢呢？本身我未諗到講啲乜嘢，但係睇到其中一個 comment 嘅時候呢，就令到我即係點講，俾咗靈感我啦。其實我之前都有諗過呢一樣嘢，但係就唔知應該點樣講啊。其實我而家都唔係好知，不過係啦，講下都幾得意嘅，係啦，就係呢一個 comment 嘅其中一句啦。係啦，咁嗰個 comment 就話我講英文嘅時候同講其他語言嘅時候好唔同啦。咁唔知道你哋睇緊呢條片嘅你哋咁多位有冇同一個感受？就係當你本身係識得講多過一種語言嘅時候呢，每轉換一種語言就好似轉咗一個性格咁樣，即係基本上就係等於好似 Split 嗰套嘢咁樣，係啦，人格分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係嘅。我本身識4種語言啦，但係之後我好怕咁樣同人講嘅。我識4種語言嘅，好似喺度曬命，喺度 show off 咁。唔知啊。咁不如就講下人格分裂到一個咩地步啦，即係同埋試下分析下點解咧。即係我講我自己第一件事梗係講廣東話啦。其實我而家講廣東話呢一個樣啦，呢一個 style 呢個語速係語速其實差唔多，但係咧比起我平時講嘢就會比較冷靜啦，同埋我諗應該都唔係一個好出奇嘅概念，就係現實上面嘅我其實係可以好爛口嘅。爛口嘅意思即係講好多粗口，係啦，即係講乜嘢都加啲嘢落去啦。咁當然對住父母啊呢啲梗係唔得啦。不過我想知有冇人咁做㗎？譬如你係講英文嘅，你喺屋企會唔會 casual 啲可以咁樣？雖然我覺得唔會，不過 anyway 啦，講中文即係亞洲人屋企肯定唔得㗎啦，所以對住屋企人係唔會講粗口，但係對住某一啲朋友呢，我係可以好爛口嘅。係啦，相信都唔係一個乜嘢 surprise 嚟㗎啦。同埋一樣得意啲嘅嘢呢，就係喺英文呢，通常我唔知我有冇錯啦，但通常會比喻一啲好爛口嘅人呢，就係咩啊 has the mouth of a sailor， 即係咯。但係喺廣東話入面呢，就唔用 sailor 嘅，咁我哋會比喻成地盤工人咯。你明啦，同一個道理。係一個 stereotype 嚟嘅。係啦，講翻我啦，唔講地盤工人。但係我覺得冇必要
喺教廣東話同埋講緊呢啲嘢上面講粗口。如果唔係好夾硬嚟，係啦，同埋而家 YouTube 會 flag 我嘅，我唔講都 flag 我。咁如果講咗之後，我唔知會變成乜嘢，好驚。OK，我覺得我講廣東話嘅時候係好冷靜啦，講好多嘢啦，因為始終最熟悉嘅語言係廣東話啊嘛。然之後到普通話，普通話就比較死板嘅，我覺得我自己講普通話嘅時候，因為一嚟我其實普通話只係學到中學，而且係喺學校睇住本書上堂學嘅，所以基本上我嘅普通話都係停留喺書本程度啦，同就算係都係間唔中喺綜藝節目學翻嚟，咁唔會好流暢嘅，只係你會間唔中捉到一兩隻，譬如台灣人會常用嘅流行啲嘅字啊，或者類似啦。但係你自己唔會用，你會聽得明，但係你唔會去用佢咯，好奇怪。所以聽落就比較緊張啦，同埋我講嘢，我一緊張講嘢就細聲。所以你睇我嗰條普通話嘅片咧，我講嘢係比較細聲啦，同埋比較細膽嘅。咁跟住就係韓文啦。韓文咧，咁都係同普通話有同一個小問題，就係會講嘢好細聲啦，因為始終我都係跟書學㗎嘛，即係基本上韓文同普通話嗰個學習過程差唔多，都係跟書本跟老師上堂學嘅，只係韓文可能好少少係因為我喺韓國讀書嗰幾年係的確有實實在在練習嘅機會啦，即係你落街買飯食咁樣都要同人講韓文㗎嘛，咁所以語氣可能會自然少少咯，真係少少㗎咋。對比起其他語言，我識得嘅韓文字咧就係最少嘅，即係嗰個叫做咩 vocab bank 係最少嘢喺裏面。咁所以好多時候，我覺得我係講嘢會好重複又重複啦，不斷用嗰幾個自己識得嘅 grammar 同埋詞語咯，同埋我唔識得嗰啲流行語潮語啦，廣東話叫，就算識都應該係10萬年前咁樣嘅嘢，所以講嘢係完全唔似一個年輕人，好外國人咯，用嗰啲字眼詞語唔自然㗎。咁我好多謝有人覺得我韓文嘅發音好似韓國人啦，咁係一種非常之好嘅肯定嚟。只不過自己知自己事啦，係啦，講起都係唔似，係啦，廣東話有一句説話就叫着起龍袍都唔似太子，就係咁解啦。係啦，咁最後梗係要講英文啦，因為平時你哋聽得我最多嘅就係英文啦。我都認同嗰個 comment 講嗰樣嘢，就係我講英文嘅時候咧，係同其他嗰3種語言好唔同。好似真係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點解？我諗係因為我最主要學英文嘅source 咧就係互聯網啦，係啦。咁當然喺接觸互聯網之前已經有10幾年嘅時間對住啲書㗎啦，即係英文書。但係嗰啲都係啦，書本上面嘅嘢係其實係冇乜用嘅。我覺得我呢幾年對住 YouTube 9GAG 學嘅英文係多好多，真係似一個人會講嘅説話咯，講嘅嘢。同埋我發現我開始講説話係用 memes 嚟到講嘢嘅，即係啦。例子，例如其實我一開始係唔知道 rec 呢個字係WRECK 嘅，我係一開始學，我真係以為佢係 REKT。我知道佢應該有個叫做咩 legit 嘅
版本，但係我唔知嗰個係乜嘢。總之我知道 rag 都可能因為我學英文嘅 source 就係 memes 啦，係 memes 啦，同埋 let's play 啦。咁如果你有睇過我之前有一個 time lapse 啦，有嗰個係 fan art time lapse 啦，同埋我唔知我覺得我無意中會係咁提起。我係睇好多 let's play。咁當然啦，睇得講英文嘅 let's play 就肯定會睇傳說中嘅 Holy Trinity 嗰三個啦 ，PewDiePie、Green PewDiePie 同埋 Red PewDiePie 啦，係啦。我好自豪啊！我開始聽得明呢個 Irish accent 係啦。雖然好似話唔係好 Irish， 我唔知啊。其實我對 accent 都仲係冇咩概念，我而家先慢慢開始識得分American 同埋唔係 American。有時都可能聽得出係 British 嘅定係 Aussie 嘅，但係你知啦，Aussie accent 好難聽得明㗎嘛，即係聽得出唔係聽得明係啦。睇埋某多 let's play 咁你明啦，睇打機嘅人學講嘅英文，自然就變成好互聯網啊。所以我諗就係因為咁，我講嘅英文咧就變成好咩咧？好咪咪啊！而家我開始會調翻轉頭覺得死啦！我嘅英文唔夠荒謬，尤其是之前喺仲喺學校，仲喺大學裡面嘅時候，咁你要交 essay 噶嘛，係啦，咁你就好驚啦。我寫嘅嘢究竟夠唔夠荒謬咧？係唔係真係咁樣寫嘅咧？會唔會太過識得嘅字太少？因為係啊，我可以都幾流暢咁同人溝通啦。咁我希望係啦，至少你應該聽得明我講咩啦，即係英文。但係呢，我會驚自己識得唔夠多所謂嘅 big words 啊，嗰啲聽落去令人覺得你似一個大學生嘅字，唔係識好多㗎就。我好記得有一次睇一個即係同一個 lecture 入面嘅一個同學寫嘅 essay， 佢一句句子我有一半嘅字都係睇唔明嘅，唔係佢寫得差，佢寫得非常之好，但係你覺得自己好蠢，因為你咩都睇唔明。不過 anyway 啦，我最後都嗰個 lecture 都攞咗一個唔錯嘅成績，所以唔理啦。好啦，講咗一紮嘢，我都係冇咩重點。係啦，我就係有感而發啦，即係見到嗰個 comment 就想係啦講下關於我自己講唔同語言會有唔同性格呢種情況。咁所以總的來說啊，講廣東話就似地盤工人啦，爛口啦；講普通話就似一本書啦。講韓文咧就〜我唔知，我個人認為最似一個女孩子嘅時候就係講韓文嘅時候啦，因為唔識講粗口，我真係一個韓文粗口都唔識講。有學過嘅，知道點解，但係唔會講，因為講得唔靈活，就不如唔好講。英文就係一個互聯網嘅產物啊，唔知係 product 定係 by-product 啊。同埋其實我而家嘅目標就係學識講一種accent， 因為我而家嘅 accent 我唔知係乜嘢啦。咁曾經有我唔想叫你哋做觀眾，即係曾經你其中一個咧，有人留個 comment 俾我話我講嘅 accent 比較貼近 American， 其實我唔知，我都話我叫自己呢一種做 internet accent， 我覺得嗰樣嘢係乜嘢我就咁樣講。但係我其實都幾想話可以模仿到啦，唔係轉過去啦，模仿到一個比較 decent 嘅一種 accent，即係 American 又好，British 又好，Aussie 又好，咩都好啦，係啦。
如果做到咁就最好啦。咁 anyway 啦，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係啦，都好長嘅時間啦。咁非常之多謝你睇呢條片睇到依家，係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想問，有咩好奇啊想講，留個 comment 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somehow幾有趣嘅話，就俾個 like 啦。係啦，同埋如果你想睇更加多我唔知噏乜嘅呢種片啦，同埋廣東話教學，仲有 time-lapse drawing 嘅話咧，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係啦，最近都冇咩新人加入嚟嘅，我哋係啦，咁我就下次見啦，拜拜。